差乜嘢？揀好晒顏色啦。哎呀，我未揀啊，未揀。瞓咗。瞓 week 佢 weak 啊，係咪血牌㗎？係啊，要啊，要血哇！牌。係一殺即死。我哋用現實生命嘅血，打一拳。每人就幾隻血啦。如果你冇錢嘅話，即係咩硬食一拳俾人，咁你走殺點樣？打兩拳，有乜啖走嘅？真係波繩咁打。走殺係用腳踢咯，踢頭一下。呢個唔要。頭先話邊個瞓覺？就係都係咁噶啦。係咪5隻啊？唔係手牌4張啊唔係殺係打身，走殺打頭。我記得係4張。多咗。我個 AC 俾人 ban 埋添哦。因為佢冇大陸身份證，譬如話。得啦得啦。咪有啲假大陸身份證 generator 咁樣。你血牌啊！我都冇血牌。我都冇血牌，大家都係。可以嚟實㗎呢個。我想問有冇一啲換牌嘅功能？我唔理啦，我唔理啦啊！我都約出。如果你係兩個都係4滴血先至4滴血喎。係啊。使埋佢啦。如果1、3、1、4就都係。3、4係因3。為我唔知佢幾多人食啊。佢話細啊。一定有㗎。咦？我冇 text 錯人哋啦。喂，你開，如果你係3隻，你開翻3先。 4。哦，好啊。主將埋邊啊？啊係喎，好似有冇分㗎分，有分啊，有分啊有啊。主將係分啊。你擺近嘅個血牌嗰張咯，做主將。香人咩啊？係咪香人啊？定無人啊？冇人。香人提子。似普通提子。呢個唔係香人嚟嘅，普通係。呢個係資料攞過㗎嘛？係錯，係 Rachel 人。係引氣卓個人。乜嘢啊？印拿大個印啊！邊個先啊？唔講啦，屌印拿大。邊個先啊？所謂猜花剪頭啦。包剪揼。係啊。咁係贏咗係。我唔知，我哋贏嗰啲真係叫做包剪揼。甜炒。係得，第三個。又點得？係得 Rachel 先。跟下一個係邊個啊？由年齡最少的玩家作綠茶起始你唔跟翻唔着。咁阿咩先啊？阿咩先啊？阿咩先啊？點解嘅？唔我驚。跟住零最少嘛。哦，我先啊。唔驚啊！都有打聲㗎。係啊。我好啊好啊，唔該。呢下綠茶點解冇咖啡啊？實有都唔緊要啦，唔驚。唔係啊，咪我開咗個樽喎，嗰個麥茶係花茶就冇 zero caffeine 喎。我綠茶係飲完瞓唔着。係抹茶喎，唔係咩？抹一樣茶都有。抹茶係綠茶嘅一種嚟㗎嘛。但係抹茶多過綠茶喎，係啊係抹茶多過綠茶。係多好多係啊，但係唔代表綠茶冇㗎。喎。好咯，OK。係啊。其實少少冇影響㗎嘛。係，即係唔好太多。我出牌先，我冇咗牌啦。你贏咗係嘛？咩？贏咗？唔係啱邊個猜翻出嚟？唔係佢唔知又話咩年紀最細。係啊，個說明書話年齡最少開始。嚇咁嘅？哦，好啊邊個。最細啊？哦，我 check 你先，我 check 你啊。猜啊猜嗱 OK， ，green tea，猜。跟住之後，綠茶係。哦。綠茶嘛。你唔驚我係咩咧？但係綠茶呢度。落筆咗你啊！咁你哋你啱啱話唔係㗎我俾我揾到嘅。我係咪我唔知啊，唔理啦。係咪我都覺得着嘅。都係嘅，都係嘅。係咪我？我唔知喎，下一個邊個啊？上次分㗎哦嘛，咁好啊飲茶咯，飲唔飲？C 羅飲未？好啊，飲啊飲啊，我飲咖啡嗰隻嘅。話印記飲唔飲？係啊，識。飲唔飲？我唔使。唔使。我飲唔使我斟我茶喺一邊，係係嗰嚿就寫俾基礎要唔要？我同你一齊飲啊！哦，我唔覺得自己杯啊。啲水滾滾嘅。你可以飲一杯半嘢。我哋各一杯啊！邊個同你？嗰個咩線區係咩？我同你一齊啊！係啊，哦，我知有咩用？開武將嗰個可以攞啊嘛。係啊，你第一個開武將，你有一個 buff 咯。我係女人記。個筆係攞多張都係咪？誒係咯，開武將咩用？要冇得費一係冇得。我自己無啦啦開。可以。出牌階段棄咗呢個標記，可以將手牌摸至4張，
然後再觀看一個人我五張先驅啊牌。！你可以決定棄咗呢張牌，然後再佢哋冇攞牌。打喎，你哋有冇打交？有，你落筆咗佢啊。我落筆咗佢係啊，冇打交喎。咁佢睇咗。我睇咗佢一張冇獎，係即係完。其實係同一隊嚟，我哋係啱啊，係啊，就只係啱。天幕咁。休息一回合先啦。Yep。八卦。我已經唔記得咗三國殺係有道具。中身油。冇啦，冇獎。冇啊，呢個冇啊。南蠻入侵。麻麻又侵。南蠻入侵。shit。攞咗佢先。哇！媽火。誒！哇！哇！扣血。奸夫淫哇！你呢個係OK，佢哋係正式夫婦啊嘛。但好似作過呢個角色係。咦？邊個貓魔同貓魔唔係祝融係我唔知，漫魔係真係應該有。七擒啊嘛。七擒漫魔，祝融係咪假？好似係假祝融好似係。唔使食奶有咩用關於？過河拆你啊！關於好啊好啊。咁啊，諸葛亮。諸葛亮啱，劉備咪劉備。咁啊，發埋你咯。哇！即係佢唔係蜀國啦。冇用嘅，我覺得蜀國 Next 冇乜 one。冇乜。好到你啦廢啊！我哋真係都冇撚用啊！都係南華出無效啊嘛。係啊，你狂冇用㗎啦。順手。喂，佢有個八卦陣咯。係啊。你有扣到血咩？有啊，佢殺我。哦。殺翻你。閃。哇 OK ，OK 喎。唉。喂，星星會點講？閃電喎。殺我！溝兩張啊！魚。黃色點點諸葛亮喎。諸葛亮唔係司馬懿咩？係啊，司馬改判啊嘛。改判先係。咩關咩？咩紅色啊？唔可以咁嘅。咩啊？呢個距離一啊，距離一啊，係啊，距離一。講翻先。你快俾我啦！最多幾多就係無限㗎。我七張，唔係血量，之前唔係七張。係啊，你有四個。七張係玩。南萬親。有嘛？有南蠻。好嘅好嘅好嘅。我死啦，大佬！實。哇！你扣血可以放反面喎，係咪啊？出晒啦，再南面咯。啊睇先。喂，佢扣血等佢一陣先。咁你放仲唔係反人面咩？可以揀係㗎。可以揀一個人反面咯，之後佢攞一張牌咯。你可以摸一張牌，你然後扣嘅血量反咯，面。即係你扣咗血啊嘛，你咪棄置反面之後一張牌，然後失去一點提示。哦，你可以揀啊，唔係佢有兩個選擇，你係揀反面或者揀。反面有咩用啊？反面即係即係下 round skip 咗你，或者咩啊？失去一點體力。或者棄一張牌然後失一點體力，因為佢一扣咗一滴血。但係可以摸牌㗎，如果揀反面。係啊，反面可以摸一張，然後反面，or 棄一張牌扣血。嚟啊！反面都咁。唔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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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反面唔係哦，佢揀係佢好似反面係重疊㗎嘛兩張牌。咁啊，俾個豬聯我。珠鏈豬聯璧唔係咁我個扣血啊！好啊，要棄一張扣血。係咪完咗啦？你就再南蠻咯，可以。哇！又嚟死我覺啦！得奇怪嘅，因為我好幾個人係冇乜點擺落去。我肚我自己。咁啊，南蠻啊。喂，佢有南蠻啦，Ernest。等陣，個豬聯咧豬聯璧合。喺度。收皮嘅都係。又係一對狗男。我係同自己係狗男女。啊！決鬥有冇行佢？冇啊！你係咪再放啊？佢諗 match 都係。黐線，自己都起晒啲牌你係嘅。咪再南蠻入？係啊係啊，佢第二次佢放咗兩次。嚟啊我係。我要第二次唔係我要嘈啤先啦，嚟啊！放你。放你一係棄兩張牌扣一滴血，我反面兩張。係因為佢扣兩滴血嘛哦或者反面然後冇兩張，冇兩張你都好。但係你反面要 skip 一 round 喎。唔緊要，反面咯。咁樣唔反。係啊，唔係咁樣疊住，即係咁樣冇兩張，係都可以繼續出㗎嘛。繼續出係可以嘅。跟佢冇啊就我死決啦！鬥你。好。我死啦！好。走！喂再放，你又可以再放再放，再放邊個？放我唔知，反翻佢整咩？黐線！幫我咯。放
唔知喎，你決定啦，放邊個？誒放你啦。放我？放我死咯喎！咁我實係冇兩張。有派黐線。係冇兩張咯，但係哎呀，再跟住就起隻象望一隻先。重注啱啊！重注。出擺咗。喂，黐線亂嚟嘅。信兩隻羊先，信大羊隻羊。好慘啊！我講住，我講住。仲要冇得係啊，同反面。好完啦。喐都喐唔到。邊個後判先啦，係冰人先。回法。我完啦，完啦。你使唔使棄牌啊？唔使啊。唔使啦，4張。 4張 OK。好。哎呀，明明紅心係6筆。都冇，其實冇意思。我都冇派。都冇牌。你使唔使開啊？攞個揀開冇啦，有技開開。開。我覺得呢隻幾好食，我想買。咩嚟㗎？今日呢件糖。咩嘢？今日你食嗰個過喺車上面。係啊，好食啊！我車上冇食過嘢。你係咪跳過咗個冇牌階段？我開機啊！限定幾日？咩幾日？冇派階段多咁你跳過咗冇？但係你跳過咗冇牌階段。哦。唔係，我開牌好似有派我啊嘛。有冇㗎？好似開第一個開先至有。當大家冇。 OK。你咁完。我完。好，我解鎖關子你先。全部都查權。唔好再放藍牙。我摸兩隻㗎嘛，我唔記得唔落神。係你唔係落神咩？我唔記得落神。落神係黑色，直角紅色嘛。你買翻你嗰兩張水咗落。唔落啦，因為落唔到啊。招技能嚟嘅，洛但係其實神花本身茶係曹植寫嘅一首洛詩嚟神。花茶。但係最正係咧，佢寫呢首詩俾佢阿哥個老婆，表達對佢嘅愛意。嚇！係啊。本身首歌本身個人唔係叫做洛神嘅，係叫做愛基父嘅。定咩係啊？仲名仲老骨嘅，跟住之後先改名叫洛神。係啊，咪影我嚟好啊！曹家啲人全部都係咁。係搶人老婆。啲人成日笑。邊個咁樣搶人啊？點解牛啊？冇本事，冇本事啊！搶翻嚟都。我以為佢會今日會講話啊，有冇人即係嗰個通常都話。張貼啊！係啊，正常應該都唔會咁問啩，搶老婆。會㗎，呢實我會問㗎，佢有冇呢個環節？你多牌。有冇殺啊？特登嘅。應該拿翻轉嘅。我冇用嘅。都冇開到機。冇喺度叫我，但係我知道佢係咩講。我啲牌冇。喂，你用呢個，你用呢張咪得咯？呢張唔可以摸到4張牌，然後再。摸至4張。但係你已經4張。抵喎。食下呢個。萬字。咁鬼多 AOE 嘅萬字。唉，保至4張。點解你咁勁一滴都冇扣？因為我兩張難民趕走咗。哦。但係你冇牌喎，佢萬字喎，俾人萬字。做半白花陣。啱啱係啦。你判咯。你閃咗。我扣咗佢。屌！我開技先。哇係。哎呀！判八卦。我嚟瓜啦！哎呀，頭先唔記得用我呢個技。攞判八卦㗎。換咗啦。哦。判閃電啊之後。多啦。未到未到 Rachel。我哋兩個，你OK。咁啊。而家開機。殺佢啦再。佢快啲殺啦3條紅色喎！殺你啊！喂，死啦喂！喂人哋。乜嘢？死啦！喂，有冇圖啊？有冇圖啊？夠啊夠啊夠啊！唉，再殺。我冇啦。啱啊！我搞錯啊！紅色要贏啊！冰川嚟絕對。紅色要贏啦！完啦。嗱咁我哋冇，我個男朋友冇晒牌。係啊，你男朋友冇晒啲牌。我啊，我會冇晒啲牌。係啊，佢係雙開嘅。我同你願交份工啊！點啊？玩遠交近攻。你唔俾佢啊？佢冇勢力得唔得？可以啊。好似好似。哦。哇！隻藤甲啊！有火攻喎。佢着唔着？佢唔着都死㗎。啱係着咗先哇！啊！犀利。哇！好，多謝。哇 ！Thank you。你
咩嚟？有水果。我哋有買你嘅咩？有啊。有冇餐具咁啊？啲牌貼。有有啊。主要卡件。喺後邊嗰個。啱啱洗嗰隻抄。隔離嗰個櫃係色翻到係拆黐住咗。你拆走呢個八卦就有蘋果味。拆你八卦醬。黑我啊，我可以嘅。無效。有冇人反對嘅？反我反對嘅。黑牌啊！反對無效。你覺得無懈無懈？點解啊？可以啊點解啊？佢拆佢係無懈。我冇下佢啊，冇啊。你做乜嘢無害我啊？咩？喂，唔係佢殺佢咩？邊個殺邊個？唔使。我無害咗啦。哦，冇嘢，咪陰鬼我。你啊！唔識。唉，閃咗。黐線。喂，陰鬼出口水嘅咪啊！ OK，你孫尚香啱啱有冇攞牌？係咪孫尚香？我點攞牌啊？而家哦，你換裝備可以攞牌。攞牌。你陰陽魚啊？哦，嚇你！我有陰陽魚啊！我唔知去咗邊。你用嗰個咪得咯？你用個藤甲嚟過殘咪可以冇牌咯。我拆唔到我自己噶嘛。唔係啊，你而家裝咗個藤甲，然後你拎個藤甲去過賊人，可以啊。佢用黑色牌就得可以啊啦。咁你咪可以摸翻兩張咯。啊，拆啊紅格，係啊家人。我無牌你咯。唔緊要，再攞牌。係你可以，我應該唔夠你多。幾雷劈啦！因為黑色牌喎，好正。有冇得同人結婚啊？我同你結婚啦，但係問題你自己又唔諗你同諸葛亮都係。嚇！唔係你死啊？唔係嘅話，或者你同佢咯，佢可能會俾雷劈中嘅。點解唔結婚嘅？或你者周男人嚟喎，女你人嚟喎。咩啊？我女人嚟㗎，孫尚香女人嚟㗎。女人唔係佢，你個主角係金陵啊嘛，真係難咯。但係都可以㗎，都可以。孫尚香係主啊，我而家係。我孫尚香係主啊，咁你揾個男，咁我點解啊？你唔係擺喺個木缺上面嗰個先至係嗰個阿真人。主係。你調翻轉啦，咁你調翻位咯，哦，清晰啲。哦，好嚟㗎。咁你同佢唔係個血牌擺喺右邊。我食完係咪係冇可以夠係你冇血，翻滴啊？你可以食呢個。呢個係咩？呢個唔係蘋果。呢個土嚟我土嚟，sorry。我插邊個好啊？你同佢結啦，你咪你死啊！真心。你 up to you 啦。你棄嗰個陰陽丸摸牌咪得咯，係嘛？唔係啊！我完啦，我棄咗佢咯，唔係可以落3張。摸3張咁多咩？好甜啊！好甜啊！係啊。下面可以留3張咯，點解嘅？因為我有陰陽魚咯。哦，OK。下影緊喎。 sorry，唔好意思啊。喂，咁嘅，我想咁核突係影人。下一個。佢就係專影啲核突嘅。係咯。佢冇舉嚟我面搬2/9黑好客氣啊！下一格，唔知後地邊度？下一格咯，係咪？嗯。咦？咦？唔係佢冇嘢。做乜嘢啊？定係你平時咁地獄咧，可能會撞死啲。冇啊！佢又都唔會死。唔會死，唔驚，唔會死。但係殘血喎。係啊。龐統係咪3？咩叫不少於你？龐統係啊，3血啊。唔使好複雜。咁不少於你即係同你一樣或者少過你。啊唔係我不少，sorry，同你一樣或者多過你，多過你。佢黃忠嚟嘅。哦。殺你啊！必中喎係嘛？必中。哦，佢走咗，OK得。佢走咗。你有冇火神？到我啦！你冇問有冇火神？佢用咗個好撚廢喎！而家再起咩事？咁咪到我啦。我都冇咗啦。咁突然之間，我知。好彩我拆咗藤甲咋，你講得啱。先。怪樣咗你中咗冇？我哋做咩你冇啊？玩過成鋪。佢判咗啦。判咗啦。佢頭先。你唔係唔係佢唔係疊咗咩頭先？你係喎，跌咗咁咪喎。反面。啊係喎。就喺度。我係塞咗喺你嗰度，誒代樣喺啫。度啦。呢個擺翻上嚟睇。係啊，代樣啊。唔緊要，我開啊。奶。哇！靠你啦！攞多2張可以，即係我攞4張。 4張係啊。好啊。嚇你唔開埋呢個招技？唔係佢咁係摸牌階段嚟㗎。摸牌階段啦。我即係咪仲有摸多張都可以。
應該唔得嘅，只可以唔得嘅咩？應該我覺得唔得。嚇？點解唔可以啊？我覺得可以喎。應該可以㗎我覺得可以啊，但係你多數可以㗎都應該多過5張。不過呢個你呢個比較哦，係啦， rare 都唔開啊，算啦。咪開埋啦，啊，都攞多張啦。都係，橫掂你都分一半嘅。都係。唔係喎，你分一半係要5多張，過5張咯，係啊。你而家唔多過，你而家5張啫嘛。先可以睇牌咯。你幾多？可以乾坤大挪移。2張。你幾多牌啊？我1張手牌。冇啊！你乾坤唔到啊！你將個一張抌俾佢咪有幾多得？張啊？佢冇冇牌啊！啊？你有幾多張啊？ 2張咯。你將個一張移過去，咁佢咪你有幾多張啊？攞3張。 3張。唔係要俾手牌最少嘅。唔係啊，唔係啊。要5張或者更加多先要俾。但係佢啱啱冇不過發即係你6張或以上先得。哦，比較全部範圍唔街啊！呢個可以。係，我哋攻擊範圍全部街。啊，得我陣間你會係咩啊拆咗佢啊！？你叫2張係嘛？ 2張。睇下先。唔得你 sorry 你1張係嘛？零冇啊啊冇啊換牌俾我啊，好啊。唔係佢同意我張紙嘅紙皮。換牌俾我啊，我冇牌。康物小火車。黃忠同魏然係豬聯璧，甜級。你俾張牌佢啊，嚇！我俾張牌佢啊。好係啊算。之後過拆你嗰個八卦，之後再殺你啊！你睇下張牌係咩先啦？睇佢死㗎。Oh yes！喂，有冇套？有冇套？有冇套？有冇圖啊？冇。哦，攞3張。點解你換我張牌俾佢？因為我驚你磨下佢嗰個過拆咯，我個過拆咯，哦，佢有八卦陣啊。啊係喎。 Zero 你做乜嘢啊？你個 Pokemon Store 真係搞笑。哦，係啊，琴日佢咪 set 咗成個陣㗎嘛係啊。嗯？OK，你見到係啦。呢度虛咗啦。去咗啦。我買咗一堆嘢喺嗰度，嗰啲地區限定唔吸引。好，買俾人啫嘛，唔係買俾自己。你有幾多張牌啊2張。好，唔係，你只可以掉1次㗎咋。我知，我而家有技能啊，就周完有技能。哦。反間人。反間，不過呢個反間係新嘅反間嚟，你可以展示一張牌，然後交給一個角色，令其選擇展示所有手牌同埋棄置同花色相同嘅牌，或者收一點體力嘅。即係你俾張牌佢，佢 show 晒所有手牌，然後棄晒同一個花色嘅牌。係啊。哦，真係一好點體力。Ernest 嗯。俾你，跟住你要梅 show 花，咩啊唔係你可以揀扣一滴血，或者 show 晒所有牌，然後棄晒啲梅花。 show 俾佢定係 show 晒俾晒全部人，全部人全部人。好。棄晒啲梅，即係棄一張殺啫。啊！總之俾另一張啦。好。之後你有幾多張牌啊？5張，你有幾多張啊？ 2張。你幾多張啊2張。我冇。 2張同埋5張係嘛？係啊。可以再調嘅咩？掉1次。我未調啊，我未用啊。你有咩？你幾張啊？唔係調咗我張牌俾佢咩？係喎係喎。呢啲都係好，咁就算啦，得啦，完啦。唉，到我判定。冰涼。唉，冇嘢啦，下一個。都冇做過。哇！哇死啦！哇！喂！哇！死啦！有豬鏈，有2張殺。喂，吳國咁勁做冧綠色嗰個先。係啊，仲有3個咋，仲有2個。喂，殘血死啦！唔好搞喎。我開機哋都殘，我哋都殘血喎。嚟咗呢個先啦。開機關槍鼻。喂，綠色先啊！Rachel。嚟咗。係咯。冇啊！我想緊你頭先做咩唔我咁搏下佢有冇？即係我搏下啊嘛係。唔係阿 B 頭先反間都房間。兩個唔過可以冇啦。係啊，佢手牌啊，只可以。
唔係可以。啊！你可以俾張街磚佢，跟住睇下佢扣血定係棄晒啲街磚咯。但係其實佢可以揀扣血咯，佢可以 keep 住張珠鏈。我因為淨係可以起手唔牌，係，呢個係應該裝全部。即係呢個係好勁嘅呢個真係。都係嗰個手牌。唔緊要，我頂唔順，好彩。啊 Max，唉死啦！係時候開邊個扣佢？咦要復活翻，咁後冇翻3張，係啊。跟住我哋氣為咗佢。我想食啊！原來你係龐統。啲鼻屎佬。係勁樣衰咯佢。咁你有冇珠聯璧合？啊有有喎，喎，有珠聯璧合喎。有啊個珠聯璧。咁啊，射 zero 啊，射啊，咩啊？咩殺？係啊，唔夠佢嚟啊！我有減一都係唔夠啊！但係佢加一。減係㗎。啊唔係喎，佢但係兩邊死咗啦嘛，佢哋係係啊應該夠。咦死啦！你係咩啊？你係咪啲講人我都唔撚想。我而家有個珠聯璧，我有張圖啊，你當呢度。我話我一日入光。繼續。繼續。閃咩？啊照當時你唔係有個？唔係喎，呢個唔係複雜啲嘅咩照複鏡？雜版嚟。做咩唔係啊，佢係我都話佢龐統嚟。可唔可以自己㗎？可以啊。自己去唔係你閃咗之後，等陣先，殺俾目標角色用閃你閃第招。你可以另一名角色補一滴血啊！你而家你開技嘅話，你閃咗啦。佢補我喎。食啊！得嘅咩？唔得嘅喎，死咗。復活翻。食一格。點解耶穌得我咁咁啊，你係咪星爺啊？繼續啦，閃，跟住補翻你血。繼續。繼續啊！冇啦係咪？我死。依一代奴係摸2張氣2張。點解你哋點解咪其他角色啊？我唔得嘅。其他人一回合玩咁耐，我一回合咁短我都好短兩隻啊！ 8000角色好用嘅，咪可以我自己報嘅。到你啊！我唔到你啦，Zero。唉棒！死咗！好地，呢個咁地獄嘅人，死咗！仲閃玩完電。啦，我哋。哎，我專注係咁個玩完。係咪你裝㗎？邊個裝啊？點解嘅？點解死咗？佢閃電死咗。要判定。好雷劈啊！如果中係你自己 keep 住閃電，佢都要扣3滴血咯。如果中咗嘅話，跟住佢中咗，死咗。因為佢平時太地獄啦呢個人。大家想唔想食呢個啊？哦，好啊。呢個係咩嚟㗎？我覺得半唔夠。呢個係好食嘅蛋糕，哎呀好啊奶油蛋糕。樓下仲有邊個喺度啊？1、2、3、4。阿 Ringo 有份咗教。同埋徐樂徐樂你冇係啦如果你冇4張，你要即係如果你開4招技，你要分派俾你。係啊，等先。你冇呢個咪冇嗰張唔使分啊嘛，好10點半。唔使開晒2招技，開1招技。 10點半咧先。但係佢嘅你嘅手牌上係咪 X 係你嘅體力上？哦，唔係呢個係即係你棄牌嘅時候，你可以補 keep 住3張牌啦，永遠。咁啊，而家佢唔會理你扣幾多滴血嘅意思係啊。即係攞3張就得。係你摸3張咯，除非你想分派俾我哋啦。我多個獎。你落去拍相佢咪得？好。威豪，威豪，咩事啊？威豪。影下先，影低整個場。隔離啲小朋友，喂，媽媽，好想死啦！點算？唔嗌啊！嗌10聲可能會上嚟。佢唔會理你。哇！而家3角鼎立喎。啱啊！你有3張牌係嘛？哦係啊，3張啱啊，3張。過差聽嘅點解？冇係啊。過擦邊個？咁我加查啦。你都幾多張牌啊？咁我哋臨出賣有定幾應該3張。 3張係啊，我3 Hello，扣牌你。都點牌？做到瞓好咁貴嘅啲牌。冇好嘢啊！你嗰個你另一招技能係咩啊？唔記得咗。洛神就係咩啊？黑色牌當閃。黑色牌同少。佢就係傷害會反人面，跟住人哋死咗會接收佢所有牌。冇啦，收屍收完。咁啊，
條絲啊發我球。如果你唔係有個朱連碧咸咩？冇啊你冇㗎？哦，你兩個冇。黑色牌俾你啊，哦，抌晒佢。抌或者扣一滴血。呢啲啊，手牌啊。佢冇喎，咪葵線咯，冇啊起晒啲葵，起一張。你點解你全部揀啲人哋冇嘅？你應該俾佢啲裝備嗰啲㗎。冇啊佢起碼一定起一張裝。完啦。完啦。 OK。白飲之子。空嘅例子。重注先。將我加一。因為要匿啊。之後落筆嚟，完啦。唔要匿。我哋要歷史重現。我可以食啊你，開嘅話我要會食。匿。但係呢個議論嘅喎呢包。咦？唔做冇嘢啦，茄得味應該佢買翻嚟嘅手信。哦。茄得味係加拿大專有。茄得味係㗎啦。哦，食啦係嘅咩？我之前有買過喎，喺我之前唔知邊度買。筷子食。哦，你開過攞對筷子嘅。B B 突然間咁鬆。我有啲驚，佢劫我位啊，諗緊先玩啦。咁樣。我有呢份我食啊，不過我而家有啲痛，所以哦。你痛唔痛？我有咳數喎，止咳數。我都有啊，不過幸福嘅個牌子係幸福，雙風素係啊。我都有，我啱喺機場嗰度買。你要唔要紫花油啊？或者係點？我都有。哦如果你係啊，你有你可以問我。好嘈。或者呢個牌過你過咗幾多個回合啊？我呢個係第3個回合啊，係嘛？唔知喎。第3輪喎。我好似射你一下。射我？點解啊？因為你對佢哋佢。係咪都要射㗎啦？唔射㗎啦，係咪都要？咁我哋激情呢度我射。啊，sorry 係 sorry。好，你有幾多張牌？我有1張牌，我4張。我4張。做咩啊？洗牌啊！啊！你做咩拎咗我啲牌入去洗啊？呢啲牌嚟。嚇！三張。求其揾3張出嚟。得啊嘛，我哋3張。係啊。好啊。我以為你頭先前掹咗呢幾張牌牌俾佢。你嗰張問到3張。無啦啦變。我以為死咗嗰啲人嘅牌住唔想 show 出嚟，所以擺落去。無啦啦冇手牌。殺你啊！唔夠牌啦，因為喺度。攞住你啲牌擺落去先，想洗過。閃。好，氣兩張睇顏色。3個散物夠晒52個花色㗎。 52你有冇個花色。即係可唔可以當 pair 牌？點樣用嘅？唔得，因為佢重複嘅。多過但係張啦。可以掹翻走啲。你可以係啊，你掹咗啲 duplicate 你可以。純粹我屌俾嘅你啊，大屌。曹皮。我啊，你放逐我啊？唔想扣血，但我唔想反面。唉，都係反面啦。係咪扣血啊？我扣。起一張扣血。俾你。好，要咩？你做反間啊？係啊。反戰啊！睇先，就咁啦。好。我冇牌啦喺度。好啊。好啊。好血。之後重注張梅花先。唔燒啊！要俾人燒完啦。都唔會啊！你連埋自己跟住燒啲人咪得咯。哇！呢個叫咩？以燒自己。好肉計。自傷800，傷敵1000。冇我唔記得落神求其啦。冇啊！冇牌先，都係。殺下你啦，Max。我判。閃咗。咩事？呢個係咩事？咩嚟㗎？冇啦呢個冇啦 set 冇啦冇啦好啦。冇啦。好。
鎖呢啲兩個啊！嚇，好啊，燒我哋啦！唉死啦！五谷啊！我自己燒自己。切你拎咗頭啦。你吸咗個 story 先其實。係 keep 吸咗落去 send message。你吸咗 Christy 個 story。我仲未完到啊！呢鋪。咩？你吸咗佢呢個。你 cap 圖啊？唔你係啊，喺個 story 度就 at 佢個 story。喂，佢個豬好危險喎。我唔覺得我會出到豬。你可以無限佢㗎。好啊嘛，我都想。首先我要再抽到咁多。算啦，我拎嚟，我留咗。我覺得好快有機會可以死殺我哋。真。之後咧好快，你有3張，你有3張。我又嚟好懶人懶人包。再 repost，我都想 repost。repost 咗啦。repost。哇，好難啊！等陣。好難咁就唔好揀啊嘛，下一個。啊係啊，大家係咪未入會？殺你啊！咩 group？有官啊？唔係佢開咗個 Okinawa group 嘛？點解？嚟啦！轟啊！唔使轟！仲有第啲牌喎。俾你啊！即係你要棄你隻或者扣。3人。咩嚟㗎？係紅三個心紅心過冊。棄晒佢啊！或者扣血，棄搭晒佢。機牌搭你仲要棄埋呢兩張喎。棄咗。嚇！真係，我揀扣血。好，之後咁你幾多張牌啊？近。 3張。我覺得好啦，就咁啦。好。睇先。我貼索埋樣先，好啊。跟住冚家貝。火攻自己將紅心，OK，一齊扣血，解冚鎖。家貝。你使唔使放咗人啊？放阿羊啊！好啊。點樣話？你可以揀棄2張牌，然後扣血，或者摸2張牌反面。摸2張牌反面啦。哦，好。係咪重疊得㗎張？哦。好。好，跟住我吐自己，完。咦？未死啊？哎呀，換咗2張。冇啊。 OK，跟住到我。呢鋪三角定啦。開唔來啊！ game mode 有咩特別？完啦，下一個先。因為我開嚇？唔好打嘈啊！係嘈一陣先。即係唔夠啊！打人。落唔到啊！落啊！哎呀，落唔係你摸2張天氣㗎。唔係可以棄彈嘅咩？可以啊，而家起落，而家起爆。攞埋啲垃圾。係 game share album 開咗。耶！咗咯。可以咁樣棄嘅咩？嗰個白可以啊。裝備可以。可以咩？你要俾人拆先可以㗎嘛？唔唔係啊，佢呢個以入代勞啊。哦。佢摸2張氣係咪可以改判㗎你？好嚇都我開咗個好 OK。希點樣改盤啊？你唔係司馬懿。我冇啦。好 OK，我就摸2張，因為我爆先。唔係我翻返去，摸多你哋收唔到我個 invitation 咩？唔係，你而家摸安牌先。哦。喺上面入邊咯。佢仲有個功能係你棄牌嘅時候，你可以放。我你邀佢哋啊！你但係邀晒㗎啦，應該。好啊。但係佢哋應該冇撳入去啊。你幾多張牌啊？喺邊度？ 3張。你點解喺度滿血嘅？我之前 accept 過。你頭先有唔攞連喂第三個係係上片，跟住上歷史上咧面有一個位係叫我哋要同你合，其實我要同你合作先。共享我哋都係嘅輸都要咁樣講。俾你啊！你要咩我覺嚟？得最難搞嘅應該。所以搞佢先啦。我冇啊。好。都係。
我試試。你次次俾啲咩我通常都冇嘅。我俾你係閃啊！交換得你哋。係啊。我有啲咩牌啊？其實。啊。哇！對你嚟講靚牌嚟嘅喎。殺你啊！嗯。顏色啊！我好似你擁有者嚟嘅喎，我冇辦法再交。反唔反面啊？定咩翻反面啊？啊？佢重氣啊！阿楊啊。我要點樣教？你可以即係反面摸牌，過氣一張扣一血，塞去入邊睇嚟。冇幾多張啊？一張，佢扣一滴咁。好點啊？一波咗佢。一波未平。未完。係咪呢度啊？多緊啊！咖啡哦，抹茶酒嚟。就咁啦，完。都 OK。係瞓得着嘅嘢唔係咖啡。做咩事啊？哇！可以啊，冇問題啊。哇！完全唔用得嗰啲牌。係啊。完啦。我而家唔係。冇牌啦。打多做啦。到你啦。好似有用打晒佢。啊唔係喎，仲有喎。做咩事我以為啊？清晒。哇！我死咗啦！真㗎？好。 Oh no！有個白之前冇咗。佢用咗以一代勞啊係喎。我覺得我反應。你行啦，單挑。嚟啊！單挑。我 get 啦。好渣啊！我翻嚟嘅。火攻你。老叔單挑好廢。影低先。佢死啦！喂，影低我哋。入 B 啊！咁我就啱㗎啦，加速下咯。佢屋企人都我撐呢你哋收唔到 invitation 咩？好啊！我 send 過俾你㗎，你 pay 我嘅。即係可能係好少幾個，I mean，睇你幾個禮拜啦。八卦陣先啦。之後之前有 set 過㗎。俾紅心嚟啊！彈出嚟話 set 紅心。 JI 啊嘛。扣血。我搞。你4374996。而你 IG 係點咩先？係。完咩？可能我唔係呢個木下個落筆先。點啊？你唔係437499626係咪嬲撚咗你啊？係啊！火攻你。紅心啊！有我諗緊中。跟住換啦。完啦。好啊！之後摸3張。中珠，咦？青光劍，清光。殺你啊！閃。紅心啊！我氣咯，啊俾你睇先。好。氣。會唔會係成個，即係佢唔係成個 IG 字？完到喎，你唔使氣喎，你3張還接住。係咩？係啊，你個體力上限咪等翻。哦。係啊，你即係咪 keep 清住。科啊？你我雷晒你。閃啊！OK，好打一個。魚好啊！我覺得應該係霍金嘅。我俾即係佢 perfect 俾紅心你啊！紅心啊！咁我覺得可能你當佢嗱俾你睇下普通 friend 一齊 OK，OK 霍金咗個嘅斷交啊！好。嘅頭霍金咗。即係當佢哋係可以一齊玩嘅酒肉朋友，霍金嘅。但係未必佢。哇，廢嘅！投降啦！殺你啊！哎呀，冇添。真係覺得嚇你有硬食啊嘛？你個你冇閃咩？冇啊！你啱啱我氣咗。但係未必唔 friend 你。好，完。係。即係佢 OK 都係有分 level，有幾 friend 啲。哎呀，火攻你。哇！成堆大贏家。揀啦，嚟啦！
我又覺得未至於係死嘅，好只不過可能，Oh 可能係大家 no！對 close 火 friend 殺或者係要幾 friend 先去做 close friend 係。萬箭，冇事你冇事閃啊！OK，完。好3 3張，嚟啊！係啊，個八卦就好煩。都有嘅喎。如果個清光叫我黑住我，真係覺得又唔需要咁一刻。俾你啊！梅，哇梅。哎呀，但係我扣血之後我走。好啊！我走晒啲人，我中咗朱連碧合抱，抱自己。 Oh my god！哇！好，到你啦攞3張嘛。係啊，好，完。到你啦。喺邊度？哇！咁嘅呢排？當贏嘅時候開。殺你一下先。黑色。OK。閃。借你刀殺。你冇殺我就攞你把武器。無懈。冇啊！你冇係。哇！就係俾你咯。完。你冇佢做我。我知啊。誒。你唔攞4張嘅。你用呢個唔可以攞多張，你唔使分派俾我。唔使啦。OK。好。玩 Uno 咯。好啊。試下呢個咩嚟嘅咧？我我唔記得咗添。玩快啲遊戲。哇！清光劍啊！完啦。我開住先。你肚咗，哎呀 shit！咁煩嘅。啊！順牽咗個八卦就先。係。抱一下。仲未完啊！喂，我哋又補翻門咯喎啲。喂，你玩住 Uno 先啦，玩 Uno 先啊你哋。認真玩住 Uno。打喎今日。啱我哋決鬥啦！無懈。咩咁啊？大家拼點贏？拼點好喎。都好。氣氣啊！完。好。啊 shit！點解我唔用嘅？唉，算啦。火攻。真係不差。求其啊！一係有一冇啫。梅花。啊冇喎，我有肚喎嗰度。好。咦！又翻嚟。人王盾啊！人王盾 OK。你摸牌摸好多喎，大佬，好難打喎。俾你啊！俾我梅花啊好啦，俾你睇。而家氣你，哎呀又係喎，要氣張加1喎。好啊！死啦！唔記得咗添。殺你啊！換誒，完。好。哎呀，哇，跌晒。好，完。儲一儲牌先。喂。麻麻入侵。麻麻殺。冰涼你。哎呀，煩。再俾你啊！好，我扣血。好。我揀扣血。完。好，等陣先，無下個冰啦，跟住摸。一般就係玩1個鐘。順牽嚟。無懈。無下你個無下。好啊，攞啊！攞呢個。殺你。閃啊！麻麻侵。OK，好完。哇！攞4張先。完啦，冇啦，冇啦。冇牌啦。最後好最後一波睇下得唔得？誒，喂，你估邊個贏？最後一波，最後啦，冇啦，我哋唔使睇啦。
過冇啦。戰鬥大。過冊啊！冇係。涅槃咗未？涅槃咗啦，俾俾人啲男朋友針打都冇晒，我棄咗佢啦咁。唉，你應該撞上天咧，好啦，攞冇。好啊，完。俾小龍啲男朋友打到殘晒，喂，得翻2張唔啦，唔係話反睇下。誒，無中。有幾張牌啊？兩張。火攻。shit。哦！完啦！哇，千辛萬苦啊！玩咗50分鐘啊！哇，係玩咗50分鐘，一鋪3個殺玩咗50分鐘，玩國戰。哇，9圍嘅3個殺，真係好玩。好啊，你要學下其他人。你有咩感想？玩咗成個鐘。好刺激，但係其實我唔覺成個鐘我覺得。中途其實冇咁戰敗嘅有咩感想啊？戰敗佢戰到第2衰敗遊。衰敗又係嘅。好。讓賽。